Hello，各位好啊，我係 Yuki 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就係又想分享咧關於 AI 同化妝嘅資訊咧，俾大家聽下噶喎。咁咧就睇下咧，大家識唔識得再去運用啦，甚至乎咧係用去點樣去同個化妝師去溝通啦。仲有，究竟我哋化妝師咧會唔會因為呢個 AI 而被淘汰咧？咁樣。咁大家睇下就知道究竟係咪真係淘汰到嘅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就係咧揾咗唔同呢個國家嘅妝容啦。咁咧我就驗證一下究竟呢個 AI 嗰個分析能力係去到邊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咧我就揾呢個日式嘅妝容、泰式嘅，大家睇下啲圖片，韓式啦、歐美啦、港式都有。港式咧係通常喺我哋呢一個叫化妝嘅課堂入邊，我都未聽過。咁我發現呢個 AI 真係做得幾好。陣間再講多啲啊，仲有呢個美式啦、法式嘅妝容啦。嗱，我就揾咗好多出嚟嘅。咁由淺至深去講啦。仲有呢啲創意妝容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翻上去睇，好啦，因為咧佢呢個譬如啦，呢個日式嘅妝容同韓式嘅妝容，我就係咁樣去判斷到佢嗰個揾出嚟嗰個數據啦係啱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韓式嗰啲妝容咧，其實咧佢哋嗰個唇啦，同埋嗰個眼影啦，同條眉咧，就係咁樣去分辨嘅，係淡色好多嘅。好多韓式嘅妝咧，都係好淺色嘅，近乎好似冇化妝咁樣嘅。咁仲有唐眉咧，就係通常會係一字眉啦咁樣。而咧，佢哋咧係會標榜嗰個膚色啦，或者係嗰個膚質咧係要光啊，又要好靚啊咁樣。咁而呢一個 AI 咧，佢真係有做到喎。咁呢個泰式嘅妝啦，泰式嘅妝喺個眉啊、眼影啊、眼線啊，即係呢啲位佢係做得好好咯。呢一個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就講翻呢一個港式啊。港式特別嘅之處就係咧，佢可以即係呢一張，佢做到香港人嗰個特色，就係化咗妝之後，就係要覺得係精神咗。咁呢度咧就係從呢個唇嗰度咧就係體現到出嚟啦。好啦，我哋通常因為我接觸嘅客人咧，有陣時都話我整咗唐眉咧，精神咗好多啊咁。跟住有一啲咧就話，我哋搽翻個唇膏啦，唇色咧有翻個唇色咧，就會精神啲噶啦。通常大家咧嗰個重點咧就係要精神。咁點樣為之有精神咧？就係有翻啲顏色。咁所以呢一個唇色咧，嗱對比起呢一個韓式啊同埋日式咧，係深色啲噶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 AI OK 喎，做到呢個港式嘅效果。因為我哋港式通常都冇教嘅喺化妝學校嗰度。咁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咁我又揾咗一啲美式嘅效果啦。美式譬如有啲有野生眉啊，咁當然呢啲野生眉咧，我哋香港嘅人就唔係太適合嘅。另外啦，咁仲有咧就係做一啲法國嘅妝容咧，我發現都好好。佢哋法式嗰啲妝容咧係雅式嘅，同埋嗰個髮型咧，即係鬆鬆地啊，紮咗啲髻啊咁樣。咁呢一個好好啦，即係好中 point 嘅佢呢個。
咁嗱，香港我轉一啲字眼，聘用嘅人咁樣，咁呢個係咪好好咧？做到嗰個效果，仲要個背景好似喺啲街市嘅地方。咁呢一啲歐洲啦、歐洲型嘅妝容啦，仲有我覺得呢一個我再揾呢一個泰國嘅妝容，咁佢就出咗呢一個泰式嘅樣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到我哋化妝師啦，即係化妝師，我哋就要判斷嗰個，譬如你哋俾咗啲資訊我哋就要判斷，點樣去做翻嗰個效果出嚟啦？有啲咩色係適合大家嘅膚色噶啦？然之後就揀翻呢啲啱用嘅色嘅，即係我哋會係咁樣做啦，甚至乎要有睇翻你嗰個面型啦，做翻嗰個眉形啦，合適嘅眉形啦。咁呢一樣咧就係化妝師做咯，所以你話會唔會取代到化妝嘅話咧，其實係有啲難度嘅。咁同埋啦，當你學化妝嘅時候，就會知道噶啦。因為譬如啦，張相咁，大家喺網上邊可能都好容易，好快就會揾到。呢個韓式嘅妝會係點樣？呢個泰國妝會係點樣？但自己隻手都化唔到出嚟。你點樣去運用嗰啲化妝品咧？眉形啦，啲眉點樣畫到好自然啦？唔識畫啦，點樣度啦唐眉？跟住點樣去畫翻平衡對稱？跟住係咯，用啲咩去方便一啲嘅工具去畫嘅咧？唔知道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仲有啦，自己嘅膚色用啲咩啱嘅化妝品嘅顏色嘅化妝品唔知啦。跟住我哋有好多嘢都唔知啦，係咪？跟住點樣去個眼影點樣化得 soft 啲啊？然之後仲有嗰個化妝用啲乜嘢嘅texture 啊，化妝品啊，然之後啲化妝掃啊，要用啲咩化妝掃咧？個力度又係點樣咧？咁當中有好多細節位咧，其實的而且確咧係喺化妝嘅時候先至會教大家點樣去用到咯。好啦，咁如果呢間 AI 咧就可以方便到你如果你話要想學呢一個泰國嘅妝，我想花落自己度，我要想學呢樣嘢，咁係有嘅，我會提供呢一樣嘅服務嘅，或者呢一個課堂咧，我會提供嘅。咁另外啦，好啦，咁點解呢一個 AI 會出得啱嘅資訊啦？咁其實因為佢呢度咧收集到嘅資料咧係正確啦。咁因為佢 search 翻嚟嘅資料咧係啱嘅時候，咁佢出啲圖就會啱。咁所以咧就可以用到咯。咁咧佢都有文字咧去教大家點樣去做嘅，但係你始終一啲細節位啦，譬如佢講得出話我要強調眼窩輪廓咁樣，即係呢個部分，但係佢就唔會教到你嗰個手要點樣做啊，個力度要點樣啊，要用啲乜嘢力啊，咁佢就教唔到嘅 AI， 大家望住幅相都做唔到嘅。咁呢度就要一啲嘅指導啦。咁佢呢度都詳細都講到嘅。咁好啦，咁咧到一啲深少少嘅內容啦。咁咧呢啲咧就係，譬如我話要做一啲創意嘅妝容，咁咧個 AI 咧都俾到一啲大約嘅效果嚟嘅。咁咧我自己個人上啊，我就再揾到一啲太極啊，一啲五行元素啊，即係我咁樣去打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出呢一個結果俾我，咁我再收窄啦咁樣。
收窄範圍。咁如果有一啲人係鍾意去做設計啊、形象啊、做 portfolio 嘅人咧，咁呢個咧就啱啦，啱使啦。咁有陣時可能要做一個廣告啊，都可以用呢一啲嘅資源咯，即係可以係咁樣去 search，然之後，我俾個化妝師睇，跟住之後咧話我想要類似咁嘅妝，你做唔做到啊？咁其實反而係收窄咗嗰個範圍啊。咁之後就睇下我嗰個化妝師做唔做到啦，咁樣咯。同埋如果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啲咁嘅妝容，即係哇，原來佢可以出到一啲咁有型嘅妝，我覺得，同埋可以慳咗唔少時間去做一個設計啊。咁我覺得呢個咧都可以，即係大家可以知多啲啦。咁啊，原來哇個 AI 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喎，我覺得幾好玩啊呢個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再睇下大家去點樣去發揮啦。咁我下次咧就會講下微影嘅，用 AI 點樣去幫到大家去揾自己嘅微影啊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咧大家覺得呢一條片係好睇嘅，覺得有用嘅，咁歡迎你哋再分享出去，同埋訂閱啦、讚好啦。咁仲有啦，我都有一啲嘅化妝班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咧話翻俾我知道，留個言話俾我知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